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鄧勤啊，歡迎大家嚟到巴士路線評價，我哋久違嘅巴士路線評價。我哋今日係會嚟到尖沙咀嘅永安廣場。我哋今日就會搭一條尖沙咀嘅循環線，由海逸豪苑去海逸豪苑，中途嘅循環點係尖沙咀碼頭。我哋而家上車嘅位置係永安廣場，咁即係距離嗰班8P 開車後兩個站，或者佢係由海逸豪苑啦，下一個站就係黃埔花園，之後就會係嚟到呢度嘅永安廣場。咁啊，只不過係佢嘅即係永安廣場係佢開出嘅第3個站啫，因為我哋去唔到海逸豪苑度搭呢架車，即係我哋唔順路，咁我哋就2個站啫，都唔係太差啦，係話咁你就即管嚟睇下呢架車嘅客量如何啦，同埋走線如何。哇！下一站係尖東站，而要落車請喺到站前提早撳鐘。The next stop is East尖沙咀 Station。下一站是尖東站。九巴多條路線由九龍新界各區直達高鐵站，接通全國各大城市，快捷方便。九巴高鐵接駁路線班次頻密，選擇多，出行搭高鐵，九巴接駁最方便。好多呀！他们中午金正恩、周恩来、郑清平的。呢架車係1510到達尖東站，呢個站上咗4位乘客，總客量去到29位乘客。下一站係香港文化中心。Hong Kong Cultural， 下一站是香港文化中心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他们穿的衣服跟我们不一样，像哦，哇，可能都那麼多人。都是飛車，我就想說可能都係，因為我們好啦，咁因為今日係年初一嘅關係，咁所以人流係比較多。咁呢架車嘅尾班車係1525，係海逸豪苑開出。咁呢個係尾2。哇，都唔使用揾實嗰陣時都呢架車係1513到達香港文化中心，冇人上落。尖沙咀碼頭。The next stop is Star Ferry。需不需要等很久了？我下一站是尖沙咀碼頭。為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時，請調校至靜音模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。多謝合作。
Please consider the bus captain and other passengers. Please set to silent mode when using your mobile phone or device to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. Thank you. 好啦，呢架車係1515到達尖沙咀碼頭，用咗15分鐘行完半程。咁啱啱喺尖沙咀碼頭咧就落咗好多人啦，咁都係大年初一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就人流會比較多少少。咁係啦，咁而家就到咗尖沙咀碼頭嘅上下站。好，喺尖沙咀碼頭上咗7位乘客，總客嚟到35位乘客。下一站係尖東站。The next stop is East 尖沙咀 Station。下一站是尖東站，請緊握扶手，握扶手。好，呢架車係1518到咗尖東站，上咗10個人，總客嚟到45位乘客。下一站係永安廣場。The next stop is Wing On Plaza。下一站是永安廣場。九巴多條路線由九龍新界各區直達高鐵站，接通全國各大城市，快捷方便。九巴高鐵接駁路線班次頻密，選擇多，出行搭高鐵，九巴接駁最方便。
呢架車係1520到相反方向嘅永安廣場。呢個上咗4位乘客，總客量去到49位乘客。你呢個時間真係代表尾班車嘅8篇，而家已經喺海逸豪苑開出。呢站係文泰街。The next stop is 文泰 Street。下一站是明泰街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下一站係紅磡文泰街，呢個站係呢個車嘅尾二站啊。The next stop is 文泰 Street。下一站是明泰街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好，我哋喺3點25分到紅磡文泰街，咁呢部車仲有大概3至5分鐘就應該到海逸豪苑㗎啦，咁即係30分鐘完成一個循環線啦，咁即係平均15分鐘由循環點去總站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幾出色嘅時間嚟㗎，因為呢部車主要嘅客源就係由黃埔花園啊、海逸豪苑啊，咁等去尖沙咀 shopping 啊行街，同埋由尖沙咀行翻搭翻車翻嚟翻屋企嘅居民嘅，咁呢個時間對於佢嚟講非常之方便啦，15分鐘就已經可以由海逸豪苑搭出翻尖沙咀，或者由尖沙咀搭翻去海逸豪苑，咁所以我係覺得呢架車係幾受歡迎，幾出色㗎。咁但係唯獨實際班次比較疏啦，15至25分鐘一班，我覺得九巴可以加密翻佢班次，個客量會更加好。呢條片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